題目咧就應該同阿雨生嗰啲合作一齊講嘅，佢講政治，我講經濟。咁伊斯蘭嘅政治咧，考下大家記唔記得雨生講咗啲咩先？伊斯蘭嘅政治係一句説話嘅啫，可以用一句説話講唔講到出嚟？阿雨生佢有講嘅，我都嚟聽咗少少。唔使驚喎，好大壓力咁樣好似。一句説話，歷代聖人嘅任務係乜嘢啊？歷代聖人任務係做乜嘢啊？攞翻自己應份嘅嘢。攞翻自己應份嘅嘢。OK，據我嘅理解咧，好似係話，即係唔想話人去奴役人啦，人去支配人啊嗰個啊嘛，係咪？咁所以咧，伊斯蘭咧都係，即係佢唔係話西方式嗰種民主啦嚇，佢唔係西方式嗰種民主嚟嘅嚇。咁但係咧，即係都係講公平啊，講公義啊嗰個社會嘅咁。咁個經濟，伊斯蘭經濟咧個基本原則咧，其實都係相類似嘅啊。咁我有幾個基本嘅原則講咗先。咁其實呢啲基本原則咧，全部都係引用呢個古蘭經或者成分嘅嚇。好啦，第一咧，用合法嘅方法取得利益，消費咧都要係合法嘅。咁即係咩意思啊？咁我哋要揾錢噶嘛，要謀求呢個營運我哋嘅生活啊嘛，係咪？咁啊經濟大家都係。其實有啲人話一出世咧，啲 BB 仔飲奶咧，佢就消費者嚟㗎啦，咁樣啊，咁從呢個消費生產嘅角度去睇嘢，咁啊慢慢大咗之後咧，我哋一路消費又可以生產啊，咁樣樣。好啦，咁咧就係話 A 咧，佢話任何涉及生產或者銷售酒精飲料咧，均屬違法。咁大家好明啦，係咪啊？咁啊，古蘭經話飲酒係唔得嘅咁聖訓咧都加強咗説明，就無論係製造啊、儲存啊、銷售啊，甚至服侍啊，攞啲酒俾人啊，咁咧都係唔啱嘅咁樣啊。咁佢啊引用古蘭經啦嚇，信道嘅人啊飲酒、賭博、拜像、求籤啊，係一種污行、惡魔嘅行為，你哋當遠離，你哋就會成功啦咁。咁所以嗰啲係賭博咁開賭場咁，梗係唔得啦，係咪？咁啊入去幫手啫喎，咁樣即係可觀啊，咁都係梗係大家知道呢啲都唔得㗎啦，其實嚇。咁啊食利息咧，亦都係被禁止嘅嚇。咁一陣我哋會講嘅嚇。咁喺《古蘭經》嘅2章275嗰度就話，即係嗰啲人話真主咧就係可以咧就係佢哋話好似係買賣咁樣嚇。其實真主就係准許買賣，但係禁止呢個利息。大家可以有 trading 啊，做買賣，但係咧禁止個利。咁點解利息係即係咁緊要咧？咁其實就係一個唔公平嘅情況出現啊。第二，用欺詐、不誠實、強盜呢啲得翻嚟嘅財物，亦都係唔合法嘅啊。咁啊，全部都引用古蘭經啦嚇，唔可以詐術而侵蝕別人嘅財產啦啊！唔應當咧，即係呃咗啲孤兒啦，因為佢細個啊嘛，係咪？咁所以你呃咗佢啊，咁樣樣啦，啊！呢啲全部都係引用古蘭經。咁呢啲大家都明白啊，即係用欺詐唔誠實嘅手法啊，做咗呢啲嘢都係唔啱嘅。喺阿拉伯文咧叫做 haram 啊 ，haram 即係非法啊。咁我哋咧就要食嗰啲清真嘅即係夏拉啦，夏拉即係合法咁解，其實即係合法嘅啊。呢度咧就係講話引用兩段古蘭經啊嚇。佢話我國已派遣呢個麥德言嘅弟兄咧，樹威啊，去教化你哋。咁佢就講咩咧？佢話我嘅宗族你哋咧要崇拜真主，除佢之外咧，絕無應受崇拜的。咁即係好似同牧師講嗰啲一樣啦嚇，信仰獨一嘅主啦嚇。咁咧從你哋嘅主發出嘅明證咧，確已來臨到你哋啦。你哋咧應當使用充足嘅斗同埋秤嘅嚇，唔好克扣別人所應得嘅貨物。在改善地方之後咧，如果你哋喺地上作惡咧，就話你哋咧更好啦。如果你哋係信道者嘅話咁樣。咁意思即係話做生意嘅時候咧就要公平啦，即係個原則都係公平啊。83章1至5都係一樣嘅嚇，即係講要公平，做生意嘅時候要 fair 啊 fair。咁咧另外咧就係囤積居奇啦，人為地製造短缺咧都係
即係唔啱嘅、唔合法嘅嚇。古蘭經嘅3章180，佢論識真主所賜嘅恩惠嘅人咧，絕不要認為佢哋嘅論識咧對於佢哋係有益喎。其實嗰啲對於佢哋咧係有害嘅。喺復活日裏邊，佢哋所論識得翻嚟嘅財產咧，就好似像一個圈、一個頸圈咁樣啊，套喺佢哋嘅頸上邊咁樣。呢個咧其實係一個懲罰嚟嘅啊！即係我哋而家今世咧有好多金銀財寶啊，如果用非法嘅手段攞翻嚟咧，喺後世嘅時候咧，呢啲金銀財寶對我哋咧完全冇益啊，反而咧係會變成一啲烈火咧燒我哋。有啲聖訓係咁樣講啊，下邊古蘭經都係咁講嚇。信道嘅人啊，佢話有好多博士同埋僧侶，的確咧借詐術咧而侵吞別人嘅財產，而且阻止別人走真主嘅大道，豪藏呢個金銀，而唔係用喺主道嗰度。你應當以痛苦嘅刑罰咧向佢哋報喜啊！在那日啊，嗰啲將金銀放在火裏邊燒紅，哇！然後用嚟咧落佢哋嘅錢額，即係呢度。咁點解話咁殘忍嘅？係咪啊？因為佢哋應得嘅報應嚟嘅呢啲啊，即係等於而家好多嗰啲遷拆啊，或者係強搶民間嘅財產一樣嘅啫嚇。咁你就好發達，人哋就好慘啊咁。咁呢啲咧唔緊要，阿拉話佢後世咧佢有應得嘅報應。呢個就唔道德同埋相關嘅行業，咁啊對社會有害嘅行業均屬不合法。咁嗰啲色情事業啦嚇，即係不道德嘅行業啦，即係一切嗰啲同佢相關嗰啲啦嚇，即係呢度唔使演繹得咁多啦，係咪？大家知嘅呢度都係唔合法嘅。咁浪費都唔得喎。古蘭經佢話：當嘅子孫喎，每逢做禮拜嘅時候咧，你哋要整齊啦，你哋可以食可以學，但係唔好浪費喎，即係我哋可以合法嘅嘢，我哋可以食可以用但係咧就唔可以浪費啦。上邊就講到話我哋唔可以吝嗇喎，係咪？唔可以孤寒喎，但係呢度咧就話唔可以浪費，其實都係一個中間嘅地方，中庸之道阿拉咧係唔中意浪費㗎，浪費嗰啲即係鋪張講排場咁即係人哋覺得你哇好有 face 咁其實唔需要咁樣啦好啦，另外咧就係你哋要給親屬同埋急需嘅人，以及離鄉別井嘅遠行嘅人咧所應得嘅，亦都唔要咧喺揮霍中浪費你哋嘅財富咁樣。咁話俾我哋聽咧，我哋嘅錢咧其實有一部分咧就應該要俾呢啲人有啲急需嘅，有啲係親屬。同埋咧離鄉別井咁樣啲人幫一幫佢哋。咁呢啲上面嗰個咧就係引用古蘭經咧講一啲嘅原則。咁但係咧第二個原則咧就係個人可唔可以擁有財產咧？喺伊斯蘭教嚟講咧係絕對可以嘅。個人咧係可以擁有呢個財產嘅自由咁呢度咧引用啲古蘭經咧就個人係擁有財產嘅自由，呢個係無從即係可以質疑㗎啦個男子得到父母同埋至親遺產嘅一部分，女子亦都可以享受到父親同埋父母同埋至親所遺產嘅一部分咁可以嘅。咁同埋呢啲嘅攞到呢啲財產咧，其實係叫我哋諗下係邊個俾我哋嘅咧？你諗下係咪你自己嘅努力，係咪單靠你自己嘅努力得翻嚟嘅咧？咁定係有其他嘅原因嘅咧？咁樣其實呢啲全部都係喺伊斯蘭角度嚟講，真正嘅財富嘅主人咧就係真主，人咧只係一個託管者，係咪？代理者。咁所以有啲咩錢喺我哋手裏邊，哇！而家我哋銀行嗰度有相當多嘅財富，其實呢啲全部都係真主俾我哋託管，睇我哋點樣去運用得宜，test晒我哋嘅啫，其實即係考驗測試下我哋，其實即係測試下我哋。如果我哋能夠識得感恩感謝，適當咁樣運用咧，咁先至係即係會 pass 咗呢個 test。
咁咧雖然話國人擁有財產嘅自由啊，咁但係咧又有一個制度咧叫天課，可能你都聽過係咪？守拜公司天課，成日都喺古蘭經話嗰啲人咧要守拜公司天課。咁天課係咩嚟嘅咧？其實咧喺古蘭經嘅9章60節咧，佢有咁講啊。佢話賑款呢個賑款就係即係指天課啊，天課就係阿拉伯叫做實㗎。個天課咧或者賑款咧，只係歸於幾類嘅人嘅啫，貧窮者、赤貧者、管理呢個鎮務者。嗱，呢個管理鎮務者即係收集同埋幫手去分發呢啲天課嗰啲人，都可以得到一份喎，即係佢哋有 entitle。